好啦，今日想講下終於我呢間學校嚟咗3個月，今日終於開始講呢個敬語或者商業日語啦。咁其實我覺得咧，如果嗰陣時嚟佢嗰啲講座咧轉咗做呢一個，俾喺有一定程度，譬如 N3、N4 嘅同學嚟到，可能想半工讀嘅情況下咧，快啲去接觸呢個，我覺得係更加好嘅。但係點解要係嚟咗3個月之後？跟住佢而家先係第一次咧咁樣，咁呢個可能間學校唔同啦，可能佢哋聽到啲學生有需要，或者有啲出到去做嘢，好似我咁樣撞晒板嘅，咁跟住翻嚟同老師講，知道啦，咁啊即刻可能臨時再開呢一個課程都未定啦。咁呢個課程係講啲乜嘢嘅咧？佢就有3 part 嘅，第一個就係講敬語啦，第二個就係講呢個面試嘅時候嘅打招呼。同埋呢個電話裏面嘅對應嗰啲3 part 係，咁咧你哋可以睇下個 PowerPoint，但我想講嘅就係敬語其實咧好多人睇，你睇下我個題目都知㗎啦。其實要講呢個問題咧，雖然係 N3 嗰時已經有學過敬語啊，但係咧，如果有學過日文嘅朋友仔都知道咧，其實咧我哋平時學嘅文法，即係可能嗰啲普通型啊、他型、他型啊、受身型啊、使役型啊嗰啲裏面咧，其實係冇敬語去學到嘅。咁咧，所以其實咧，好老實講，我敬語就真係麻麻地嘅。所以點解嗰陣時嗰啲人話香港朋友叫日本朋友，日本嘅香港朋友幫手打電話呢一 part 咧，我都想講下嘅。因為其實咧唔係咁容易可以轉得到個 channel，即刻可以將平時用開嘅文法擺翻落去對話裡面用。其實唔係咁簡單嘅，你就咁分敬語都有分自己將自己嘅地位擺低，同埋將人哋嘅地位抬高。跟住咧，如果大家喺對方即係喺兩間公司見面嘅時候都有見嘅時候，又唔可以將自己嘅上司抬高，要將對方嘅地位提高。咁呢個講座裏面咧，我問過一樣嘢好有趣。喂，咁如果我個公司嗰個上司個 title 係高過對方上司嗰個 title， 或者甚至佢同佢交流嘅時候，分分鐘佢個職位仲低過我嘅喎，咁點搞啊？其實呢度都係要用敬語去對人，同自己上司嗰時就唔好，即係如果講關於自己上司嗰時就唔好用敬語，一樣要將對方嘅身份去抬高嘅。咁呢個我覺得呢個係幾好啊！呢個如果你哋有機會嚟到日本嗰啲語言學校咧，如果係想盡快去轉呢個做嘢嘅生活嘅話咧，係對你哋十分之有幫助。啱啱嗰張圖係講咩咧？就係啱啱嗰張圖就係將平時我哋嘅用開嘅文法轉翻做敬語啦。呢度咧就係都係一樣嘅。呢個除咗文法之外，名詞啊嗰啲名啊，其實咧都喺商業用嘅情況下，或者喺譬如電郵交收啊、寫信啊嗰啲情況下，亦都係同平時唔同嘅。其實好少學到呢啲嘅，講真。所以其實係點解會想特登拍翻條片去講咧？係真係有幫助。呢一個係獲益良多嘅呢一堂係。咁你見到佢呢度左邊嘅就我哋平時用開學開㗎啦，右邊咧你要我突然之間轉個文法咧，都好難轉到俾你嘅。最簡單可能就明日寫明日咯，係咯，呢個就係最簡單啦。摩士瓦嘅阿里馬聲呢一個又係比較常用啲嘅。後面嗰張紙咧，我而家又要睇下我張貓紙，我嗰個貓紙就擺咗喺我張台度。後面嗰個咧就係呢個見面時候嘅問候啊，即係可能有啲時間係可能情況遲咗，開會遲咗入嚟，咁你要點講啲乜嘢咧？咁如果譬如你走先嘅時候，假時間你可以走先唔使加班嘅時候，你可以點樣同啲同事講咧？或者你夠鐘啦，係有嘅，係有啲情況嘅，就係你翻早班，有啲翻夜班咁做 part time 嘅時候，咁你會走先噶嘛，唔使加班噶嘛，咁佢咪會教你去講呢啲嘢咯。如果當有人去上司，好似我上次咁樣講嗰阿叔、超話阿叔，喂成日針住你鬧嗰陣時，你可以講乜嘢咧？咁呢啲咧佢而家先教你。雖然學遲咗，但係都好過冇學嘅，因為就算學得早，對嗰個超話阿叔嚟講咧，一樣都係會
俾佢調嘅，係啦，係冇分別嘅。呢個就係啱啱所講噶啦。譬如你返到公司嘅時候要講啲乜嘢啊？收工啦，走嘅時候要點樣講啊？突然之間離開嘅時候要點樣講啊？跟住有同事跟住你自己，譬如出咗去返嚟嘅時候，咁又點樣講啊？咁呢啲就係當中裡面可以學得到嘅，而係呢啲如果有睇開嗰啲辦公室嗰啲日劇嗰啲咧，其實就唔算太難嘅。呢啲簡單記一記呢幾個係，我覺得係相對上係比較簡單啲。咁但係跟住落嚟嗰 part 咧，就我覺得就係比較嚴苛少少啊，可以預先跳開少少，我大概知佢講乜嘢，因為我排啊嘛。咁咧跟住咧就係譬如講嘅就係當要同公司以外嘅人去介紹自己嘅社長啊或者係課長嘅時候，咁你要點樣講啊？咁佢就係啱啱呢個情況就係講係啦，幾時要用敬語，幾時唔可以用敬語咧？如果三個人裡面嘅對話嘅話咧，就唔可以向自己嘅上司講敬語，要用喺對方嘅公司身上咁樣。呢啲係呢個係文化嘅差異，唔係個個都要講敬語咧，就變咗到時可能就會有啲可能尷尬啊，係啦，可能就又係會俾上司話點解你對住我會咁樣講啊？你應該對住對方咁樣講。雖然講係好容易啊，而家我咁樣同你講，因為我而家係唔需要對住第三者去講噶嘛。咁但係當你同你上司去見客嗰陣時，你係咪真係可以純熟地去運用到呢一個方式去對自己嘅上司同埋對對方嘅公司職員咧？就唔係咁簡單嘅。我諗呢個起碼都要做翻2-3年冇咁上下，都未必可以咁樣出到去講。因為你又要將自己個地位壓低，又要將對方嘅地位提高嘅時候，你去邊度揾咁多啲情況去講？其實係除非係真係出去見客做保險嗰啲又好，或者要同人做生意嗰啲，可能會用得多啲啦。嗱呢 part 咧又係好講嘅呢 part。如果有睇寬頻篇嗰啲觀眾應該都知道，可能我面對面講嘢係 OK 啦。我亦都有話，之前有啲可能香港朋友想揾喺日本嘅香港朋友幫手打電話，其實真係唔係一件咁容易嘅事。就算係識日文都好，正如我啱啱前面好似老師排嗰個課程咁樣講咧，我哋去學校唔係去學校，我哋去出去食飯或者做去想要日本人提供一啲服務嘅時候咧。如果你要打電話去做預約，其實咧而家好多情況咧，我電郵，我而家嗰個屋企都係㗎，佢嗰個管理公司咧，個電郵係唔識覆㗎，最好就係都係打電話。呢個係我嗰個經紀，個地產經紀幫我揾到個經紀同我講，你打電話去問一問啦咁樣。打電話有啲咩問題咧？第一樣嘢就係人哋去同你做服務，或者人哋去同你留台嘅時候，佢哋一定係會用敬語。咁除非你可以好清楚表示自己，我唔想你用敬語，我就係唯一我而家最簡單就係咁嘅方法。我叫佢你唔好用敬語同我講，咁咧就我反而聽得明。但係有啲可能聽唔明我講叫佢唔好用敬語嘅時候，佢可能繼續用敬語咧，咁啊注知啦。好啦，咁呢個係講乜嘢咧？人哋打電話嚟啦，絕對唔可以講摩斯摩斯，咁要點樣講？要講乜嘢咧？咁樣講你自己個名，個電話響3下，你就要聽電話。最好你仲要準備好你嘅筆記簿同埋筆，去記低對方説話嘅要點。但係你諗下喎，呢個情況係人哋係客打嚟嘅時候，你可唔可以即刻喺人哋講一次嘅對話裡面聽得清楚佢講乜嘢咧？你唔可以下下都叫人哋重複又重複噶嘛，係咪先？呢個就係譬如聽電話嘅時候應該要講啲乜嘢啊？咁樣要點樣去介紹自己啊？嘅職位啊、名啊，呢啲都係知當中有啲咩禮儀要去講啊，咁樣呢啲其實就都係非常之困難，因為我係未接觸過做呢啲啦。佢預先諗個情形啦，咁咧佢後面呢一 part 做完之後咧，佢會有一個好似俾我哋去即係大家面對面去做一個好似講電話咁嘅練習啦。我就喺嗰時就知道咧，其實要去喺電話裡面講翻佢而家呢幾個 point，你點樣可以完整地講到出嚟咧？
雖然呢個都係熟能生巧啦，但係後面講完整之後，咁究竟對方打嚟嘅目的係乜嘢啊？係啦，要問對方嘅名啊，跟住要係邊個啊？跟住同埋要有禮貌咁樣去俾啲商業，或者一直以嚟都好多謝你嘅關照啊，咁樣要確認對方嘅時間啊，或者佢打嚟嘅目的係乜嘢啊？有件可能商品要上俾你睇下喎，下個禮拜方唔方便一齊見個面去討論下究竟要點樣去改善啊，諸如此類啊，咁好多呢啲咁嘅嘢。咁你聽我咁樣用廣東話講，我都講到甩甩咳咳。可能平時有打開電話做嘢嘅朋友咧，就可能會容易啲，但係我自己咁樣而家錄音啊，我基本上係可能講兩至三段，我一路都有去錄嘅咁樣。我而家都喺度練緊自己嘅口語。咁你諗下，如果你要將呢個我哋嘅母語轉咗做日文或者轉咗做英文嘅時候，係咪真係咁簡單可以去即刻可以轉得到咧？呢個就係佢呢個講座嘅最後時間，就係俾我哋去寫嗰個 memo 啦。咁但係呢個 memo 你諗下喎，你唔知人哋幾時打嚟嘅喎，你自己打去電話去 book 台或者book 咩乜飛乜飛都好，你可以自己做得個 memo 去記低你要講嘅嘢，但係對方講嘅嘢你又係咪真係聽得清楚咧？如果你係做嘢嘅時候，人哋打嚟嘅時候，你係咪可以喺我哋平常嘅語速裏面記低人哋所講嘅嘢咧？你諗下，佢就喺呢度1、2、3、4、5版嘢，5張字，係5個要點啦。咁你要去記低嗰陣時，你冇可能下下都叫人哋唔該你講多一次啊，講多一兩次分咗人哋打嚟投訴，或者下次唔揾你，或者你可能揾翻你自己嗰個上司去處理嘅時候，又會俾人鬧啊。所以其實係真係唔容易啊！你如果咁樣睇到成單嘢，要去點樣處理一個可能短短1分鐘嘅電話，要不停講一次嘅啫喎，你要 mark 翻低晒佢啦咁樣。呢個就係我哋譬如打電話應對實踐啦，啊中文識睇啊。咁究竟要點樣講咧？要講啲乜嘢咧？咁樣兩邊講嘅嘢呢度，我諗加埋可能1分鐘啦。但係呢度裡面有啲都係要轉咗做敬語，係啦。你見到要謝罪添啊！如果唔喺度嘅時候，係啦。雖然佢嘅日文係有啲誇張，但係係咯，整體嚟講就係你要點樣去喺即係佢呢度寫10分鐘啦，10分鐘呢個學校嘅時間啦，右下角嗰度。咁譬如可能做嘢得2-3分鐘，你係咪真係可以即刻可以將你平時學嘅日文轉咗做敬語，好完整咁打翻而家 PowerPoint 裏面顯示嘅嘢出嚟咧？其實就我都要多多練習。我而家咁樣重溫多次，我都覺得有啲大鑊。係啦，咁問題就喺邊度咧？要講呢啲商業日語嘅時候總結啦，呢個就係究竟首先要跨過呢個敬語嘅呢埲牆啊，就係我正如啱啱所講，我哋平時學開嘅可能普通型或者禮貌型或者可能過去式點樣去轉咗做敬語咧？跟住可能要問候嘅時候應該要點樣講咧？嗰個語言聲線同埋可能嗰個聲調要點樣咧？要點樣表示出嚟咧？呢個第3樣咧又係好日本會有嘅情況，就係你聽咗呢個電話嘅時候，就係代表你係呢間公司，因為你要自我介紹噶嘛。咁所以就會有呢個壓力喺度咯。好啦，跟住最後呢個就係你只要將你嘅文型去記得清楚嘅時候，平時我哋學嗰啲可以轉換到嘅時候咧，到你要將敬語再轉落去嗰時咧，你就會好有餘力去做到呢個商業嘅日語啦。最後咧就係如果你哋要揾日本嘅朋友幫手 book 台 book 電話嘅時候，麻煩真係唔好計較，可能佢嘅日文真係冇你想象中咁好，或者多謝佢肯幫你去打呢個電話，因為真係一件唔係咁容易嘅事。咁咧，如果你哋有啲乜嘢感想，或者覺得原來成單嘢係咁樣嘅，咁你哋可以留言讚好、訂閱、分享喺下面話俾我知道，究竟你哋點樣去睇原來呢個日文同廣東話嘅文化差異咧？多謝，拜拜。